一講到關於舊世界葡萄酒，唔少人都立即會講出法國 Burgundy 同埋 Bordeaux 等頂級產區嘅名莊葡萄酒。喺大部分嘅人心目中，葡萄酒源於法國。其實意大利嘅第一個葡萄酒莊園比起法國更早咗2000年出現，而意大利葡萄酒現佔世界生產量1/4。釀酒歷史悠久，其生產嘅葡萄同樣值得關注。得天獨厚嘅土壤、氣候同埋地理優勢，靠近溫暖地中海同埋阿爾卑斯山氣候影響，令到當地擁有唔同差異嘅氣候同適度嘅降雨，加上主要嘅石灰岩、火山岩同埋沖積土壤，有助令到唔同品種嘅葡萄能夠健康生長同埋產生獨特嘅風味。意大利釀酒葡萄品種多於1000種，仲有啲品種只限於意大利出產。佢葡萄品種豐富多樣性，再加上酒莊唔同釀酒風格，多姿多彩，能到令你刻骨銘心。Sangiovese 係意大利最重要嘅紅葡萄品種之一，起源於意大利嘅托斯卡納 （Tuscany） 地區，被認為係該區最古老嘅紅葡萄品種之一。呢種葡萄以其高酸度、強烈嘅單寧同埋豐富嘅風味特徵而聞名，通常用於釀造多種著名嘅意大利紅酒。2015年 Morellino di Scansano DOCG Albarensi 係嚟自意大利托斯卡納地區嘅 Albarese 酒莊，位於 Maremma 地區。呢度嘅氣候同埋土壤條件為葡萄嘅生長提供咗理想環境。喺酒標上面特別繪畫出葡萄園四周起伏嘅丘陵同地中海嘅壯麗景色。喺呢一個文化遺產同未受污染嘅自然風光下，釀造出一款以卓越品質而感受到同呢一片土地深厚聯繫嘅葡萄酒，賦予咗呢款葡萄酒獨特而不可複製嘅價值。Albarese 喺釀造過程中使用咗傳統嘅技術，手工採集葡萄，並喺不鏽鋼罐中發酵。隨後喺橡木桶中陳釀，呢個過程令到酒款係更具複雜性同埋層次感。呢個酒款展現出深紅嘅寶石色，隨住陳年逐漸轉為石榴紅色。香氣中有黑櫻桃、李子同埋香料嘅濃郁果香，口感乾爽，單寧柔順，餘韻悠長，展現咗優雅同結構嘅完美平衡。能夠完美配搭唔同食物，我都想立即飲返杯啊！隨住時代變遷，不管年輕世代或者愛酒人都追求獨特、有故事性、價錢合理同埋高品質產品，而意大利葡萄酒正好滿足咗呢啲需求。佢哋有悠久嘅歷史同埋傳統，又不斷創新同埋多樣化。例如係高品質 Barolo 啦，飯局絕配 Prosecco 同埋派對必備 Moscato， 能夠滿足呢一世代高質生活、性價比高、美食匹配同埋新鮮感體驗，令人一踏入意大利葡萄酒世界裏邊，將不能自拔。多謝大家收睇 HK Bacchus 頻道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葡萄酒。唔好唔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按鐘仔俾我哋啊！